今日好開心，再次請嚟咧加拿大聯邦註冊信託師 Jane Wu 胡雪晶同我哋傾下偈。Hello Jane 你好啊。我 Anthony，Hello 咁多位聽眾你哋好。嗱 Jane 今日咧就想同你講一啲咧同我呢啲咁上下年齡層嘅朋友有關嘅切身問題啊。咁因為咧最近咧亦都睇到一啲嘅報道咧，就話一啲即係年紀開始比較成熟啦，咁啊甚至乎咧準備退休嘅朋友，即係可能50零60歲左右咧，其實原來而家好多人咧係面對債務嘅問題喎。喺你嘅工作上邊有冇發現都有呢個趨勢咧？我哋個趨向見到好多，就因為咧，你知 baby boomer 全部大咗年紀咧，都係60幾啊70嗰個位嘅。咁但係咧就嗰啲咁嘅年紀嗰啲朋友咧，全部個入息都差唔多去到2000蚊一個月，因為你收晒CPP 啊 OAS 都係2200蚊嗰個位嘅啫。咁你喺多倫多又好，喺安省個生活水準咁高，一定唔夠㗎。咁你變咗入息就有限，得2000蚊，你個支出可能仲要供緊屋啊，又供車啊呢樣嗰樣嘅，咁你就變咗唔夠錢生活費啦，就落晒信用卡嗰度。咁你信用卡嗰個利息都比較好高嘅，個個都知道噶啦。咁就變咗碌下咧，呢家嚟見我嗰啲60幾歲嗰啲債仔咧，就閒閒地咧10幾萬嘅債務 ，unsecured 即係冇人冇，唔係呢家唔係個講個 mortgage 啊，除咗 mortgage 之外，仲有10幾萬、12萬、18萬嗰啲債務啊，就係因為你 overtime 嗰啲時間碌翻嚟嗰個數目字啊。哇！呢個數字都真係幾驚人啊嚇！咁真係如果發覺自己到呢個年紀都面對緊咁多個債務嘅時候，又應該點樣處理呢？咁有兩班㗎，有啲入嚟咧有債務，但係仲有間屋㗎。咁有啲咧就直情係冇屋冇咩資產㗎啦，所以分開兩個 group 講。如果你有屋嗰度咧，就有幾個 option，即係有幾個辦法可以考慮。我個責任永遠都係俾個提議你幾個辦法，睇下你覺得邊個適合嘅啫。咁你第一可以賣咗間屋，自己清咗個債務啦。咁好多人就話我唔想即刻買屋啊，呢個原因嗰個原因。咁若果係咁呢，就可以用重組，就買翻你5年時間，即係話你再住多幾年間屋先至買都可以咁樣考慮嘅。或者你直情係出去借個 mortgage 啦，如果你夠入息借，但係嗰度比較困難，即係你2000蚊入息，好難再加大個 mortgage 噶啦嚇。所以變咗有屋嗰啲債仔呢個考慮同冇屋嗰啲有分別。咁有屋嗰啲我就話 nothing wrong 㗎，你間屋就係你個儲蓄㗎啫嘛。如果你需要賣咗佢，清咗啲債務，跟住個袋仲有啲錢嚟生活啊 ，not a bad thing， 都幾好㗎呢個選擇嚇。咁如果冇屋嘅朋友又點呢？冇屋嘅朋友咧就可能都係或者揀重組，但係嗰個重組咧個供款會低好多，因為你冇資產啊，或者真係需要起上嚟都可以考慮破產嗰方面。所以有屋同冇屋個分別嗰啲 option， 有屋嗰啲就多啲 option 啦，可以咁講。佢知，但係咧有好多朋友如果有屋嘅話，去到呢個年紀咧，你叫佢賣屋咧，係真係好唔願㗎喎。咁因為會賣咗間屋之後咁點啊？咁你又點樣睇咧？呢個諗法好多人都有，就係因為你嗰個諗法啊，已經諗下我第日留翻呢間屋，我住到老啊，跟住留俾仔女啊咁。Of course 呢個諗法係啱嘅。如果你冇債務，即係話如果你係有資產可以留俾屋企人嘅話，我好明白。但係呢個情形呢，唔係我平時打電話嚟需要求救嗰啲人啊，所以變咗係個 mindset， 即係話你個腦諗唔諗開啲，就反而話我嗰個資產，我如果真係要賣，因為如果你唔賣嘅話，債主逼你賣㗎，因為佢哋要 get pay 㗎嘛，所以好多有時啲人呢，直情唔記得咗你借錢要還，仲要加埋利息先至還㗎。所以咧，如果面對緊債務嘅朋友咧，記住咧係要靈活處理啦。有時咧退一步係海闊天空，更加重要嘅咧，又係有需要嘅時候記得揾一啲專業嘅人士去幫你啊，例如阿 Jane 啊咁樣。嗱 ，Jane 如果要揾你嘅話，有咩辦法呢？如果係一係上我哋個網站啦，打胡雪晶就揾到我哋網站嗰度同我哋聯絡；一係就打中文線啦，中文熱線416-496-3503。416-496-3503就打個電話嚟約時間啦。好，今日好多謝阿 Jane 抽時間同我哋傾偈，下次再同你傾過啦。Thank you，拜拜。有債務問題唔好再拖啦 ，Jane Wu 胡雪晶幫到你。欠稅嗰筆錢終於搞掂晒，清咗筆信用卡數，我仲可以開始儲錢添。做咗債務重組，而家無債一身輕。有債務問題唔好再拖啦 ，Jane Wu 胡雪晶幫到你。要無債一身輕，你我都做得到。
透過債務重組或破產申請，我哋已成功幫助超過10萬加拿大人。有債務問題，唔好再拖啦，Jane Wu 胡雪晶幫到你。